我聽人講咧，即係啲好高潮嘅位啦，之後就黑咗個 mon， 之後就淨係播啲聲，之後就用呢一個 shoot 去做嗰條片嘅開頭咯，之後就會吸引啲人想睇落去咯。一體このホテルどこが特別なのでしょうか。哇！なんと予想外の外国機器。黒歴史ついに解禁。你呢個你似真。間違いなく炎上するの問題発言。哇咩過到嚟啊，好唔好啊？過到嚟成為一個光體咯，收皮嘅，剪入去一個含撚。この番組は超級多粗口があるのでご注意ください。又似。Hello， 大家好，而家嘅時間係1月3號嘅朝早6點11分。冇錯啦，咁啊見到我哋咁早起身，仲有喼喺隔離，就知發生咩事啦。冇錯，今日就係我哋鬼轉日本第一集。咁我哋而家就廢話少講啦，我哋就直接去到機場先再拍啦，因為拜。好啦，咁樣我哋而家已經嚟到呢一個香港國際機場，準備乘搭我哋祖國嘅大灣區航空。即係我而家心情係特別興奮啦，唔知點解有啲熱啦已經，就係除咗晒衫。咁我哋而家就去寄行李先，咁之後寄完行李我哋就應該會食早餐同埋打飛機。拜！好大隻 ，Oh my God！我睇行李碌落去。你可唔可以碌個行李落去俾佢拍條片？真係因為喐緊啦，係啊，好，唔該晒。啊，咁我嚟啊！我咬緊嘢啊，我講唔到。你講啊！我講嘢啊！我公公聽咩嚟㗎？咁我哋而家嚟呢個機場嘅翠華，香港作為呢個水魚之都，咁我哋自然係水魚嘅佼佼者啦，咁到嘅。佢講58，一兜嘢加個包加杯嘢58。咁我為咗食到香港最好味嘅公仔麵，係公仔麵我唔係出赤丁喎，跟住加5蚊嘅，兩個包啦，同埋仲有我最中意嘅東華田咯。冇㗎，我哋快手刨完啲嘢，跟住就去登記咯。一陣見，拜。你去行五樓街。32啊！好超！我想講厲害了我的國，佢呢個玻璃通道嚟㗎，靚唔係咁實。咁咧我哋咧就準備登機啦，拜。好，咁我哋而家就終於嚟到呢度日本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坐緊呢個 Skyline 啦，就去緊，其實係去緊時代啦嚇。咁俾大家睇下窗外嘅風景。Oh my god！咁嚟到我哋呢度日本第一樣開心，懶係要 focus 下先。其實我完全睇唔撚明呢啲字講緊啲咩。雞啊！我幾個雞字。係啊，總之見到有蟹啦，見到啲蝦啦，咁啊有飯啦，咁試下究竟係咩嚟㗎？而家6度，有暖嘅嘢飲，正。Oh my god！係冇煙出。黐線點會有煙出啊？聞下。你聞下好奇怪啫嘛！似米茶。係咯，似米茶，似米茶，似米茶，聞落去。點啊？其實佢就係一種海鮮湯，我覺得就根本就係海鮮湯，但我未食到有米咗先。佢唔係好鹹，佢有少少似合味道。杯麵食剩我哋湯，衰講句，但係佢冇嗰隻湯咁鹹，同埋佢係稀少少咯。你覺得幾多分啊？如果10分嘅話，10分滿分，3分。我覺得咧，今次去日本會食好多唔同嘅嘢。咁我覺得就呢支嘢咧，佢喺咁多嘢食4分咯，應該係會2至3分嘅。哦，咁都公道嘅。真心如果係唔係咁好飲，佢唔係難飲咯，但係真係怪怪地咯。拜。
嚟到我哋呢個日本第一抽，一齊嚟睇。屌呢度都望落手得好，係你啲手機啊點？所以我逼佢啦，係但收皮肯定乜都冇，我覺得。但收皮，誒唔係我錯，我屌 skip 撚咗佢，跟住佢有嘢，哦唔識。咩話？咩話？你講拜拜啊！屌你老母，禮貌識唔識啊？次は池袋、オレンジは左側です。哇咁快，我哋而家就嚟到我哋呢度嘅好柒。我嚟開心一下我哋嘅房間先。哇！細哇！好咁咧，我哋而家就啱啱嚟到呢一個嘅我哋嘅酒店啦嚇。咁樣我哋今次為咗慳錢啦，我哋係 book 間勁撚細酒店啦。然後最刺激嘅環節係我哋係瞓一張床嘅，超撚刺激！張床係細路我覺得你睇下，我係167啦，我咁樣咯，你睇下，即係佢哋大概係1米。我唔知。總之其實佢係單人床嘅級別嚟嘅。點解我哋會咁樣 book 咧？首先同 Rex 講過我要慳錢咧，因為最重要嘅係我講咗一句嘢之後，佢即刻屈服咗。Rex，我哋真係會瞓嘅咩？其實係因為呢個原因啦，所以我哋就最後揀呢間房，咁係咁要俾大家睇一睇個 room tour 咁樣啦嚇。咁其實就冇乜特別嘅一間房，係環視四周就睇到晒㗎啦。咁啊俾大家睇下個廁所啦。其實個廁所應該係最撚大㗎啦。咁首先呢度有張鏡啦嚇，咁然後呢度浴室啦嚇，咁就好撚細嘅。咁啊呢度冇嘢睇嘅啊，同埋佢就有呢啲咩啦嚇。呢個係一個趟門嚟嘅，咁啊幾得意啦嚇。我唔知佢係點樣鎖啦，哦原來咁樣鎖嘅。然後係啦，咁另外咧最重要嘅就係我哋有個Happy Corner 喺度。Happy Corner 點解用？我知㗎啦，抽濕機咧邊兩個會喺日本度用抽濕機咧？而家咁鬼乾冬天，咁我哋就直接掟緊咗佢入去啦。同埋咧最撲街係咩？佢係冇即棄拖鞋㗎。一個好搞笑嘅嘢，大家聽下。咁咧正常嚟講咧，咁大家一落完機之後，第一件事就係即刻衝翻酒店度擺篋㗎嘛。咁咧我唔小心太過俾日本嘅嘢咩吸引。佢行過一間又買，行過第二間又跟住我就直接買咗啲嘢食先。因為我哋而家都開始肚餓㗎啦，咁我哋就表面啊，係啊，表面啊，係就表面啊。好啦，拜拜。都想講其實咧，日本嘅天黑得真係好撚快。我哋而家呢度5點左右啦，個天係已經黑晒咯。我想講，仲有啲光污染嘅。咁我哋而家出發咧，就應該係去食一蘭嘅，因為我哋呢度附近咧係有間一蘭，咁啊超近，好似行1分鐘就到㗎啦。係不如就第二間啦，好似係真係有啲多人。我覺得夜晚食嘅話，其實係會比較可以啊，冇乜問題。就係咯，我唔諗出個夜晚咁多啦。ta da！應該係呢間咯，俾大家睇下。ta da！佢喺度出名食炸雞拉麵咯，呢一間我先揾得出。我想講，佢真係超級多嘢，睇下有啲咩先。哦，係其實唔係好睇得明嘅。根據我呢個 N55嘅水平，不過原來係英文嘅。漢圖咯。我覺得就係啱 set 到，唔係我哋係佢同我哋揀位咯，幾好笑。可能佢見到你拎咗個 cam 比較靚啲嘅話，影唔影到？咁咯。相機影完，好食得。大頭係咁望緊你，手好似有個咁鋪咁。係，我都想講。不過最正係佢嗰啲麵咧，唔係香港食嗰啲厚身嘅拉麵嘅，佢係幼身學咗。我好中意呢隻咬咁多啲。同埋日本嗰啲麵咧，通常有一個好大嘅毛病就係都會太鹹，有時候湯咧。通常呢個唔會，呢個好清楚。試埋隻蛋先，睇個蛋係唔算好通心咯，又唔係普通嘅蛋。不過唔係咧，個湯咧就係好撚重柚子味咯，真係。咁係正常嘅，你見到佢已經攪埋柚子皮落去咯。不過我揾唔翻個柚子皮出嚟。呢有個皮有啊，有你玩法，我食咗，就真係有柚子皮喺度。
我拖唔同你抄咯，你嗰個真係好撚誇張。柚子味，我嗰個唔係，哇！呢個重味丁都味丁好多，原來真係唔算重。我呢個係重柚子味湯底嚟。記得啦，呢隻好似香港有間拉麵鋪喺啱附近啊 yes，係呢個俾幾多分？我覺得呢個有8咯，我覺得。我會俾7分咯。其實我個人冇話真係好中意柚子，同埋扣咗嗰分係即係溏心蛋冇話真係好溏心，係中意柚子味咯。我嗰個大推，我覺得我7.5落去扣翻分。佢有叉燒麻，係佢叉燒好撚球。佢首先冇隻燒過咯，普通煮熟咗嘅叉燒嚟。溏心蛋同埋我俾佢一屌你肥到周圍都係咁嘅感覺嚟嘅。不過大家夠飲乜夠飲啦，唔好飲咁多水啦。你佢真係求其屌鳩嚟咯，跟住講類似就係咁嘅樣啦。咁好啦，我哋而家就食完㗎啦，我哋就準備去第二個拖鞋。好咁嚟影下呢個美麗嘅日本夜景啦嚇。我哋一陣應該會有拍呢個夾公，我隊到自己勁埋咯，好撚慘。你又想睇？去呢個攞就屌，又唔夾公仔。Oh my god！ 超人咯，手彈機，躲一陣先。我哋抽落，我哋睇下呢個。布咯，佢係咩嚟㗎？係襟章嚟㗎？襟章藍。我睇下冇咩5蚊啊，3塊嘅15蚊。我睇下仲有冇其他綠。佢係個頭綠色嘅綠谷啊！呢個就柯南，你使唔使扭個翻去俾我老豆？呢個小陳。我預咗應該會有好多時間浸喺嗰邊㗎啦。我唔記得俾翻嗰個扭蛋殼佢咯。我哋咧等我出嚟啊！屌，嗰啲7點未？唔知啊。其實時間好早咯，但係佢真係天黑咧，之後就會令到你覺得好似好晏，但係實時間上錯。之前問我嚟日本做咩工作？做牛郎，應徵牛郎。媽媽今天特別擔心我，我唱出嚟應該唔會中版權噶嘛。烤華飯嚇，要預約制㗎，屌你！咩啊？預約制㗎。啥？但係點解佢哋驚咯？因為超像片法，即係佢驚俾人換面。唔係啊，係驚好似你咁樣俾人。呢段會，我呢段一定會剪落去。收皮啦，好撚易。你剪咯，屌你老！咁想知道頭先咧講啲乜嘢令到 Rex 咁大嘅反應？即刻加入會員，觀看無修正版本，即刻可以睇到頭先 fit 撚咗嗰段係講緊啲乜嘢？我發現咧，其實反而啲人咁驚個鏡頭咧，咁你行喺條大街度咧，啲人係會自動避開咯。我哋而家係真係好撚逼啊！但係我哋嘅方圓幾公里都係空撚咗，落分咯，我會話。即死啦！咁佢哋咁樣其實失唔到啦，佢覺得。點解？唔知，因為佢哋會自動避開咗。好啦，我都冇人入去。等我繼續用呢一個。如果想知道頭先 Rex 講啲咩嘅，請加入會員，觀看無修正版本就。呢個地下商，嗰度有廣東，呢個地又有廣東話。呢個地下商場都幾大，張望。有冇配 BGM？梗唔會啦，黐啦，前面就咩啲街聲嘅，啲人望住，應該係呢度嘅喎，不過佢仲好勁㗎，搭電梯上到咁勁嘅，但係呢條電梯咧係落嘅喎，屌你！開始點個 hea 咧，今日冇拖鞋嘅。唔係，但係佢結束營嘅時候係8點。係咯，所以應該係有其他，應該係有其他方法入去咯。今日提早關店咪？點解今日？哦，緊賀新年，等佢勁仆街嘢，又唔係農曆新年，小日鬼子，佢做咩咁看重呢一個西洋曆法嘅新年？實在是太過分了。
好講完啦，講完啲勁 toxic 嘅嘢。如果想知道頭先 Mercy 講啲咩，我又嚟加入會員。最好有人會為咗聽嗰段嘢而加入會員咯。我會笑咯，佢真係，你真唔係啊？你會唔會必咗係咪？唔知啊，睇到時心情。好似唔好影到我街出嚟多次，3、2、1。我屌暈啊！屌你老母！好啦，咁話說啱先，極戇交與同咧就用咗一個 WhatsApp function 啦，即係卡落就係你個相機就係你講你撳住，之後就會開始錄啦，之後應該就會 send 咗啲嘢出嚟啦。之後咧，與同就喺個 group 入面咧 send 咗啲類似，即係放一部電話係。即係好似俾人綁架如同話，即係我靈機一觸啦，我就話佢哋真係講 Park 同 Percy 好問號啊！之後我就話咩？Wait guys, I can't find Yoda. We separated in anime， 但係我都未去 anime， 而家先至去。get lost 啊，好驚啊，可能俾人綁架啊！之後小死，Percy 就唔係啊耶加油咁樣。之後我而家就話我開啟一個支線任務，就係雨桐一直唔 read message， 之後睇下佢哋係咪真係會以為雨桐俾人綁架咗。好，咁我哋 let's go。點咩事 ？Sorry， 唔係，要真係唔錯啊 ！Yeah, oh, thank you. Yeah, there's also have one. There's have one and here have one and two. Please, give me 1 minute. Can I have? May I enter your room? For 1 minute. In a我哋講咧，啲人咧一定唔知道咧頭先發生咗咩事咧，要簡單下前情，你解釋下先。咁最主要係咧，咁因為咧我哋個間房裏邊少咗對拖鞋啦嚇，咁然後頭先 Rex 都係講話咧問佢可唔可以攞翻多對拖鞋啦？佢就話咧，佢會自己送上嚟。唔該，其實係咧，其實我哋可以攞上去，但係佢話佢要送上嚟咁樣，佢話 OK 咁樣。可能佢真確認唔想俾我哋偷佢對拖鞋啦，whatever 啦嚇。咁總之佢就親自送佢對拖鞋過嚟。跟住然後原本我哋係準備出去，點知靈機一觸就話要唔要坐喺度，兩條咁凍喺度。我望佢真係，我一講完呢句，佢即刻上嚟。戇鳩，真係咁樣。如果我哋仲討論話要唔要匿埋個廁所嚇佢，好衰點樣？我以為佢會自己有 cut 下入嚟咯。咁但係如果我離開嗰間房咁，佢點樣嚟啊？佢企喺門口等我哋翻嚟。自己條友。你啱先講咩啊？你話你哋真係真定啊？定因為你似真？呢段你唔剪上去，我哋彎轉。入班我真係要買翻你帽住，我咁啊！我頭長腳係咁咯。啲嘅，屌！我依佢嚟光越嚟越近嘅應該。好啦，同大家跟住一下情況先。嗱，睇一睇先。如果 Percy 打我俾我哋啊，咁點解咧？因為啱先我哋玩咗唔知好多鋪頭，但然之後我哋唔係話啱先有支線任務嘅話咩？雨桐失蹤咗噶嘛？咁之後咧佢又真係信咗啦，開始。佢冇，即係我而家信咯。我懷疑佢冇想信咯。但係我叫佢得知，佢見到佢聽到我失蹤咗，佢就笑到我媽都唔認得咯佢。咦 ？Percy 真係。That's why you need Snapchat。咁而家咧，我哋就去我哋今日最後嘅一笪地方，就買雪糕同埋買和牛同埋士多啤梨。哇！今日其實係超豐富咯，我想講啲 footage 應該係長撚到我都唔知點樣剪好。可能咧今日要分交太多上下集。咩話？咁之後嗰幾日就含撚嘅咯喎。可能支線任務就係另一條片嘅。
我屌睇下有冇一番想抽。香澳。誒，真係過嚟影。係咯。呢個 set 率唔知乜絕區零。係啊。哦，呢個就係絕區嚟，係呢個就係傳説中。屌你老母要成幾十 G 㗎喎！喂，屌你老母有我呀嚇！喂，抽啦屌！咁 chance， 佢8號我谷都冇咗，屌佢真係冇啦！哇咩嚟㗎？黐膠啊痛！唔知朱耀晴而家係咪擔心緊雨桐嘅安危咧？你覺得 Percy 而家諗緊啲咩？我覺得佢已經係知道我哋喺度玩緊，跟住純粹只不過係喺度配合緊我哋演戲咯。點？我啱啱腦入邊都係諗起首歌。屌你有乜嘢好錄啫？你會 cut 落去嘅，你會 cut 個噔噔噔。其實日本係咪冇可能見到老鼠咧？喺條街。啊！你有冇試過喺日本街見到老鼠？如果你我嚟嘅咪有。我屌你老母啲人唔知乜你。你可唔可以接得好啲啊？明明已經開咗個幾好嘅 topic 啊！屌。咁你有咩好接啊？嚇你可以繼續搞笑嘅呢個。咁你又唔係搞笑？咁我咩過到嚟啊？咁好唔好啊？我哋成為一個過街咯，收皮啦！剪入去一個含撚。如果想知道頭先必咗嘅講咗啲乜嘢，你真係好記得加入我哋嘅會員。我調一調個鏡頭，無剪輯，好撚攰啊隻手。收睇無剪收版本，跟住嚟一個188鋪晒嚟豬。好甜，好甜，臭有咩？過啊！我哋而家已經嚟到呢個唔知乜鳩超市，冇晒士多啤梨啊！咁多位，係啊，真係。不過佢就已經冇人限佢啦。呢啲係，但係呢啲係豚肉嚟㗎，找不撚到牛肉啊！而家和牛杯麵冇和牛，士多啤梨冇士多啤梨，明天請早。雪糕杯麵。嚇！你教？只不過係我先食雪糕，再食杯麵，再食雪糕啫。如果喺個胃裏邊咁你雪糕嚟杯麵咯。而家幾多度啊？我哋可以嚟一個，我哋今日可以拍咗呢個負1度食雪糕嘅佢話。4度sorry，呢個係合味道嘅 Pro 杯麵，我唔知點解。新魚唔識讀。啲字，你記得琴日你有同學講傻傻一樣。我今晚想食個撈先咯。你覺得邊個吸引啲啊？呢個定呢個？都睇落去。圓形定正方形？快答啊！呢個圓形。啊，講咩咧？雪糕我哋可以一陣間就落。翻去先買啦。哦，好，都得。咁我而家買咗杯先。吓？咩話？我聽諗到啲咩？翻去嗰陣我要爆石啊！屌！想講咧，呢隻爽咧就係香港我成日都會食咯，但係呢隻味咧，我成日都係喺香港見唔到咯，所以我係日本先買嘅，同埋日本係平到阿媽都唔得。100幾嘢，即係10蚊成粒，但係原本喺香港係。你等一陣做乜唔俾我食啊？如果條魚如果你入埋嘅先似係拍緊片。唔似啊！你而家似係你一個人去。唔緊要，一個人去。幾多秒？嗱，睇佢。哦，好。咁你幾日唔好剪落去咯？如果想知道我哋頭先講緊啲咩嘅話，我屌你！其實呢招真係我哋嘅我介紹即刻可以收睇。咁啊，無修剪版本。我想講咧，呢句嘢可能就嚟俾我玩成梗嘅咯喎。我哋頻道自己嘅梗。佢聽人講咧，即係啲好高潮嘅位啦，即係就黑咗個 mon，即係就淨係播啲聲，即係就用呢一個 shoot 去做嗰條片嘅開頭咯，即係就會吸引啲人想睇落去咯。我唔知 work 唔 work 咯，但係不過我要去買手套先。我想講，跟住今晚頭先係翻酒店嘅途中啦，路過咗間瀉粉，跟住有啲凍啦，咁啊走咗去買咗呢個瀉粉炸雞食。其實我係第一次食噶，跟住然後 Rex 仲喺度食緊呢個奶昔，睇緊切卡華，咁我就唯有食塊炸雞壓驚。其實我第一次食噶咯，可以做個食評。
其實 OK 咯。你睇到佢幾多油，同埋我食嗰真係辣味，仲要 with 唔知乜嘢 soy sauce 咁樣，其實係 OK， 真係幾好食嘅。但係有啲鹹喎，我覺得純粹係，即係你而家冬天咁樣買塊熱嘅嘢嚟食都幾開心，係值得推薦。好啦，就咁先啦。Hello， 好啦，咁歡迎大家翻嚟鬼轉日本啦。咁大家可能會好奇點解雨桐唔見咗啊？咁就係因為佢已經瞓着咗啦。呢個而家時間係朝早係1點40分。咁今日咧就係死啦！我冇影到個杯麵添，執翻個垃圾。希望大家睇翻之前條片啦。咁就係買咗一個唔知乜鳩咩 UFO 杯麵啊。佢類似咧就係咁樣嘅，一係未落醬啦。點知咧佢有2包嘢，咁咧我哋而家就落埋去再撈埋一齊睇下點啦嚇。好啦，我哋落晒2款醬啦。咁呢一個本身就係一個大阪燒嘅，就得好黑色。即係另一個就係啲紫菜染料，唔知大家見唔見到？睇落去本身有啲菜，咁咧我係燒嘢喎，咁就梗係要配翻罐手整啦，今晚罐檸檬糖啦，咁大家可能喺香港都有飲過啦，咁我喺香港都只係見到得5% 檸檬糖，但係次次7%，咁聽下聲先。好，咁我哋試一試呢一個唔知乜鳩麵先，而家成晚幾成功。佢汁係一個好典型嘅大阪燒嗰隻燒汁嘅味啦。我覺得佢唔算好鹹，對比其他撈麵上都幾欣賞。同埋佢個汁嘅份量都啱好，即係啱啱撈完就唔會話剩低下就攞咗啱啱好嘅汁同埋麵嘅份量。嗰啲菜其實 overall 整完出嚟都算新鮮。咁其實 overall 10分滿分啦。呢一兜嘢我應該會俾，其實佢都可以有700分我講。今晚就去到呢度啦。而家想買個薯片。我哋今日呢個鬼轉日本嘅第1日咧，應該就此結束。應該聽日咧就係會去秋葉原嘅。喺秋葉原之前咧，我應該係會去淺草，因為我自己好想行下淺草，所以我應該會7點左右出門口去淺草。咁所以大家應該可能聽朝都係見到我嘅。咁係啊，請多多指教。我專心食宵夜同埋揾女仔傾偈啦。拜拜。好。咁頭先啱啱 Rex 就食完個杯麵啦嚇，咁啊鬼死咁香啦嚇，咁我本身瞓下覺嘅，因為本身前幾晚都冇乜點瞓過啦，提早瞓噶啦嘛，咁但係咧冇辦法，呢啲杯麵真係太吸引人啦！忍下，如果各位深夜仲喺度睇緊我啲鳩片嘅大家咧，咁就可以讀鳩你哋，跟住然後就記得按實我啦。嗱，今日喺呢個叫做新生魚鍋碟子啊，跟住最緊要係咩？有支可樂，因為我哋嘅 Rex 咧，唔知做緊啲咩啦嚇。佢飲完佢支啤酒啦，好似係未飲晒嘅。飲晒嘅好，但係因為啤酒咧，其實同杯麵係唔襯嘅，最好飲多飲可樂嘅。好，咁睇到哇一碗紅卜卜嘅麵啦嚇。OK， 先嚟食呢個第一啖先。香港呢個係好重嗰隻魚味，即係佢不過叫新生魚咧，唔係你嘅，真係有魚味㗎。即係佢唔似嗰啲香港嗰啲商品說明條例話咩合味道海鮮味杯麵嗰啲海鮮係嗰啲咩假嘅海鮮嚟嘅，冇啊！呢個魚介真係有魚介味嘅。哇，好食到停唔到口，真係超級好食。佢辣得嚟，唔會話辣到你完全入唔到口嘅嗰種辣咯。試一啖湯先。啱啱試過特湯，屌！我想講都真係少辣嘅。我個人唔係話特別食得辣啦，但係我中意食辣嘅。但係呢個辣味係好香好野味嘅辣味嚟嘅，所以我個人係幾覺得呢隻辣係幾好嘅。最後加埋啲可樂啦。咁，哇！屌你老母！哇！唔好以為我去咗美國，或者喺阿富汗玩緊呢個現實版 PUBG。我想講日本嘅可樂係唔同啲，即係問我有邊度唔同咧？其實我覺得係唔知講咩出，但係因為啲水質唔同，所以個味都唔同咗，係好飲啲。咁當然我係吹噓緊啦。咁如果係我要俾一個杯麵評分嘅話咧，我會俾7分至7.5分咯。我估佢有少少真係偏辣，但係個湯香得好緊要。唯一美中不足係佢冇乜配餸，佢淨係得蔥咯。咁你知一個杯麵其實你都唔會車下有啲咩配餸，但係有少少肉粒嗰啲
吊下味都應該有啊嘛，佢冇嘅。總括嚟講係值得一試嘅，同埋都真係幾辣下。我相信我菊花唔撚使要噶啦，我想講我聽日爆谷噶啦，我攬撚住個廁所唔撚使去出去完啦。咁但係唔緊要，我而家拍埋支可樂食埋杯麵，咁我可能再搞埋啲嘢，跟住我就去瞓覺啦。咁就係咁多啦。多謝大家收睇啦嚇。咁其實今日呢條片咧就應該差唔多嚟到呢度噶啦。咁啊今日啦就我原本以為啲 footage 應該都好少嘅，但係可能剪下咧，可能最後會發現咗變咗好多都未定嘅。因為好似真係有意思嘅想剪落去嘅都真係幾多嚇。咁呢個都會係一個長期嘅計劃嚟嘅。其實最後咧 work 唔 work 都係難講啦，因為我哋而家就搞呢個檔案問題，我哋都搞得有少少辛苦噶嘛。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啦嚇，咁最緊要呢句就係咧，如果咧想繼續睇更多我哋精彩影片嘅話，就記得加入會員，咁就可以睇到啲無修剪嘅影片啦。係啦，咁就早唞啦咁多位，我哋期待 Day 2啦嚇，我哋聽日再見，拜拜。哇，10線嘅頂級轉場啊！好啦，咁啱啱用咗呢個頂級嘅剪接技巧咧，咁我哋就瞬間翻咗嚟香港啦。咁咧，點解要突然間補拍段咁樣嘅嘢嘅咧？係啦，咁其實咧，應該大家都唔記得噶啦。我哋咧係有一個叫做支線任務嘅嘢開咗噶嘛，就係我扮失蹤啊嗰段時間啊，睇下佢哋嘅 reaction 咁樣啦吓。但係因為嗰晚咧，我哋仲有太攰啦，我哋直接忘記咗成件事，我哋係冇拍到個後續，冇拍到個結果出嚟嘅，仲要係我剪片嘅時候突然間發現。咦？點解好似漏咗少少嘢？先至醒起，原來我哋係冇拍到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而家嚟補拍一下，順便試一攝時間，多個廣告位。好，所以我哋而家就嚟即刻講一講究竟發生咗咩事。好啦，咁可以睇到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嗰陣時個開頭啦，就我整咗段咁樣嘅嘢出嚟啦。因為我擺咗個褲袋度，然後佢就自己誤捉咗啦吓。咁然後咧一直亂咁講一大堆廢話啦吓。咁然後直到最後咧，我哋兩個攰啦，費事玩落去啦嘅時候咧，我哋嘅 Rex 啦。就直接同佢講話，Oh it's a prank，Oh prank。我哋係遲咗咧2-3年先至開始玩 prank 呢樣嘢嘅，果然係過氣10線 YouTuber 嘅特徵。哇！我真係覺得我哋自己兩個好犀利啊！好，跟住然後咧 Marco 就嬲豬啦吓，就話Oh not funny 咁樣。咁我哋就狼來了啦，呢個故事係。咁我哋之後就冇再玩噶啦，應該好似。然後 Percy 仲要繼續幫我哋兜完場冇事就好，冇事就好咁樣。我想講咧，其實上面咧 Percy 係勁俾面幫我哋狂做效果，又講話咩佢係咪去咗俾人拐走咗啊？咩去咗緬甸啊？定係咩去咗叫雞啊咁樣？其實佢係幫我做咗勁多效果，但係唔好意思，因為條片太長啦，所以我係完全冇辦法剪佢嗰啲嘢落去嘅。咁我哋就喺呢度係咁要俾大家睇下，佢有幫手做效果啦吓。好啊，咁啊應該未拍嘅 footage 咧都應該補翻晒噶啦。如果再有嘢留就先再補啦，希望記得啦吓。然後就係咁鬼轉日本嘅 Day 1啦，就真係正式完結噶啦。總之就多謝大家支持我哋呢個鬼轉日本系列啦吓。咁啊 Day 1就應該到呢度為止噶啦。咁啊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次回なんと Rex の一人番組。好啦，咁點解要同埋喺度咧？因為 Rex の戀愛の必殺技大公開。氹佢開心喎，咁咧又有幾特別啦，咁樣樣。驚くべき人気商品を発見。まさかあの人が神尾出演。我哋嘅呢條片咧係會有埋我哋嘅同埋客串嘅。Hello。